六親緣淺其實係福，修嘅係兩不相欠。人生就係一場修行，人嘅每一世都係嚟了結因果嘅。同外界嘅關係越複雜，講明業力越重，而修行越深，就同外界越係兩不相欠。無掛無礙，大道方成。六親緣淺，說明咁樣係佢哋嘅最後一世啦，唔欠任何人，亦唔需要再喺人間輪迴。當有一日我哋能夠做到心中無愛無恨、無牽無掛嘅時候，就意味住我哋已經完成咗內心嘅重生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會發現失去並非係遺憾，有時佢比起擁有更加令人感到安心同踏實。當我哋釋放咗心中嘅愛與恨，就能夠回歸我哋內心嘅寧靜同平和。人生只不過係一場匆匆嘅過客之旅，喺呢個來去之間，我哋空手而嚟，亦將空手而去。所以六親緣淺嘅人更加應該懂得珍惜自己，因為喺呢個世界上，能夠真正給予我哋愛同治癒嘅唯有自己。願我哋都能夠放寬心態，坦然咁面對生活中嘅一切風雨，唔強求，唔執着，隨遇而安。記住，所有嘅遺憾都係修行嘅必經之路，而呢一世或者就係我哋最後一次喺人間輪迴嘅旅程啦。